我係 Judy 劉老師。我有一個學生咧，佢係開一個雪糕店嘅。咁佢走嚟學英文喎。咁我點解你咁有興致學英文嘅？咁佢就話啦，其實咧近呢半年咧都多咗啲外國嘅遊客咧，就嚟幫襯佢呢一間小小嘅雪糕店。咁好多咧，佢講嗰啲嘢咧，就基本上嚟講好似牛頭唔搭馬嘴。咁但係因為越嚟越多呢啲貴客啦，咁所以佢咧就好想學好啲英文啊。咁我話好啊，咁不如咁啦，第一步將嗰啲產品嘅名咧去搞清楚先啦，然後逐步咧就亦都可以學下英文嘅口語。咁佢覺得咧都非常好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首先講幾個最簡單嘅字啦，大家都識嘅，重溫一下啦。Ice cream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香港嚟講係雪糕啦，而國內咧就用冰淇淋、冰淇淋呢個咧係去講呢一個雪糕 ice cream 呢個字喎。咁當然咧，我諗你大家咧都有好多唔同嘅口味中意嘅，例如呢個朱古力啦，即係巧克力香草啦 vanilla、草莓 strawberries。而且咧，啲雪糕或者冰淇淋咧，又有盒裝、杯裝，亦都有甜筒形式喎。一諗起都好想食。好啦，講個例句先。I like to eat chocolate ice cream。我中意食朱古力雪糕。好啦，咁第二種嘅產品咧叫 Sunday。Sunday 喎，咁係 Sundae，唔係星期日嗰個 Sunday。咁好啦，咁喺國內咧就譯做聖代喎。咁咧就我哋喺香港就係講叫新地喎。咁係咩嚟嘅咧？其實係一種加咗水果、糖漿同埋啲堅果做配料嘅冰淇淋嚟嘅噃。而通常咧就點樣上嘅咧？上菜咧就係會擺喺隻杯度，或者擺喺個碟裏邊。咁好啦，常見嘅咧就有呢一個chocolate sundae，OK，草莓 strawberry sundae。個例句就係咁 ，She ordered a strawberry sundae。佢點咗一份草莓嘅呢個sundae。好啦，第三種產品咧就係我哋平時講嘅雪條喎，香港人就講雪條，咁國內咧就叫做冰棍、棒冰。咁咧英文係 popsicle。咁其實咧做呢一隻咁嘅雪條係點做咧？通常就係咧將呢啲果汁啦，就製成果汁條喎。牛奶咧就叫牛奶雪條啦。咁咧就將佢凍咗之後，凍喺邊度啊？凍喺一條小嘅木棍嗰度咧，就製成。咁咧就其實咧就無論細路仔大人咧都好中意食嘅。喺美國咧，佢哋就常用一個字叫做 ice pop 嚟表示喎。例句啦，例句就 The children are enjoying their popsicles on a hot day。佢話呢啲細路仔咧喺炎熱嘅天氣底下咧，就享用佢哋嘅雪條啦。Gelato 呢個咧就係意大利冰淇淋喎。咁同傳統嘅雪糕相比咧，佢嘅脂肪嘅含量咧係比較低嘅，而個口感咧就更加細膩同埋濃郁喎。個例句就係 You can find many flavors of gelato in this shop。咁佢話咧喺呢一間商店呢間雪糕店裏邊，你可以揾到好多口味嘅意大利冰淇淋，即係 gelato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就講完咁多咧。一聽到就流晒口水想食嘅，而且係好啱而家天時暑熱呢個天氣食嘅。呢個老中青都中意嘅食品啦，就係雪糕、冰淇淋、ice cream、sundae、popsicle、gelato。好，下次再見。